唉，好耐都冇拍片講錶啊，亦都係第一次喺 M+ 呢度拍片啊。咁呢期咧，其實就 M+ 咧就個香港賽馬好似係咧就不加屬於亞洲對話嘅畫展啦。咁大家有時放假咧就都可以嚟睇一睇啦嚇。咁知嘛啲藝術氣息啊嘛，係咪啊？咁講翻啦，其實今日都拍片講錶嘅，我就啱睇完個畢加索嘅畫展啦。其實佢唔係淨得畫嘅，佢就有啲雕塑啊，其他嗰啲嘢嘅，係啦。咁嚟得睇畢加索啦，咁我都即係特登揀咗隻錶嚟到買同埋帶住嚟睇嘅。咁係咩錶咧？係呢一隻。咁呢隻咧就係個品牌咧，其實唔係好識嘅，就叫 Letandi。咁大家睇一睇佢個面盤啦，嗰個風格啊設計咧，其實都唔難睇得出啦。其實都係一隻飛行員款式嘅腕錶嚟嘅。咁上面寫得好清楚啦，係Sapphire 啦，咁即係藍寶石水晶玻璃錶鏡嘅鏡面啦，同埋 Automatic， 咁就自動機芯啦嚇，自動嘅機芯 Swissmade 啦嚇，6點鐘位嗰邊，哇真係好細隻字。咁除低俾大家睇下先，等一等啊。好啦，咁咧其實隻錶就係我而家放低咗啦，咁就係咁嘅樣嘅。一皺一皺啊，皺一皺個鏡頭，所以就唯有自己隻手喐得勤力啲啦。咁點會帶佢嚟睇畫展咧，或者睇一個畢加索嘅作品展咧？因為咧，其實呢隻錶咧，佢特別咗咧就 dial 咧，佢就用咗一種叫做 Picasso Jasper 嘅材質去做嘅。咁我覺得都幾outside of the box 嘅，即係如果有隻 Apple Watch 個面盤嚟講，你話有冇其他 Apple Watch 嘅面盤會有2個色通啊，或者3個色通啊，或者均味迷彩啊，咁都會有。咁但係你話點樣去迷彩或者顏色咧色通嘅問題啦？咁其實可能上面都只不過係一塊金屬片，咁你上面去落翻啲顏料咁樣。咁但係呢個咧，佢係直頭係用一個材質咁去呈現出一個獨特嘅設計啦。咁其實你呢啲礦物寶石啊呢啲去做個 dial 咧，因為個切割啊紋理各方面嘅關係咧，咁就冇話每一塊嘅呢啲面咧都會一樣嘅，每一隻都係唔一樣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佢一個覺得幾特別或者幾可以即係試下買隻玩下或者去睇下個 dial 咯，係啦。咁睇下隻錶其他嘢啦，嗱，其實佢啲錶咧錶徑咧就42啦，即係官方咁寫啊。官方網站佢有官網啊，即係大家可以去睇下佢哋啲產品咁樣。咁嗱做咗個接扣啦，皮帶，咁睇下機芯咯喎。其實咧機芯咧就係一個ETA 嘅2824嘅，咁就呢隻錶就防水就報稱50米啦。佢錶帶係有快拆嘅喎，係啊，做咗快拆。咁ETA 啦2824咁穩陣嘢啊，都可靠上一個啦。咁就嗱機身就冇乜特別嘅。如果買呢錶咧，真係純粹玩個面，或者係想玩一隻比較唔同少少嘅 Apple Watch 咁樣嘅，咁呢個賣點啦。嗱，但係咧當然啦，買得就係因為有個好價錢啦。咁而家咧應該講最近咧呢個即係 most recently 就其實觀塘嘅
駱駝七大下3座6樓啦，有間 Sometimes Lab 咧就做緊promotion 咯。咁係個品牌去做個 promotion，就 Sometimes Lab 去發售啦，係啦。咁品牌就個 offer 咧就我覺得都幾好嘅，2680蚊。咁2680買隻 Swissmade 嘅 Powerwatch Watch 咯。咁2680呢個價位，如果你話出面買隻山道士，唔係 Swissmade，但係都只係用一個Swiss Movement 嘅 ETA 224，我諗都悶悶地，可能悶悶地，未必咁容易用翻同一口價去買一隻唔係 Swissmade，雖然都係 Swiss Movement 嘅 ETA 224啊。咁但係2680係有啲悶悶地嘅，應該都會有，但係都難咯。咁但係今次就係真係 Swissmade 啊嘛，咁就唔同講法噶啦，係啦。咁但係係咪冇缺點咧？我覺得係有啲缺點嘅，就係個折扣咧，就呢啲位咧，呢啲角粒頭呢啲位啊，佢做到呢啲角粒頭位咧，我覺得比較尖同埋比較鋒利嘅，係啦。呢位比較鋒利啲，另一邊都係呢位咧都做得比較尖啲同埋鋒利啲咧。咁有時咧就戴上手嘅時候，可能有機會有少少刮手同埋有少少拮肉，個舒適度就爭啲咯嚇。咁同埋個折扣咧，因為佢呢一個扣件嘅關係咧，咁你嗰個扣就要吸實晒咧，就有啲要俾多少少力嘅，係啦。咁呢啲位就注意下。至於個夜光就我覺得個夜光都唔算話特別強。咁當然啦，佢冇講明用邊一種夜光材質，咁叫做有少少咁睇下大家過唔過關咯。咁但係始終你話2000幾蚊買隻Swissmade 嘅 Powerwatch Watch，仲要係用個咁有特色嘅礦物材質嘅物料去做，咁大家自己諗啦。咁我嗰個介紹嚟到呢度啦，咁都分析咗佢優點或者缺點，大家去定奪。咁我自己覺得2000幾玩個面都 OK 啦。因為如果日本品牌做隻自動錶 Powerwatch Watch 要有呢個材質做 dial 嘅，呢個價錢我諗都未必咁易揾到，係啦。係咯，睇在價錢份上啦。咁唔知 Sometimes Lab 仲有冇咧？不過有都要留意翻啦，因為始終Picasso Jasper 呢種物料呢種材質啦，咁頭先講咗都係紋理啊、切割啊嗰啲啦，咁所以咧每一塊面就算同一材質都會有唔同嘅效果嘅。咁希望你哋可以揀啱自己嗰個視覺效果嘅嗰個面啦。我自己就覺得佢有種由呢邊啦到呢邊由淺色到深色嘅一個效果。Excuse me，先 cut 係啦。咁就有個由淺到深嘅效果啦，亦都有少少似啲夜晚咧有啲比較零散嘅雲啦嘅效果咯，咁都幾特別嘅，我覺得。好啦，咁大家自己諗諗，會唔會有興趣買翻隻啦？咁希望揀到啱自己心水嘅嘢啦，各位。好，係咁先，拜拜。